發生嚴重事故，所有人盡快疏散到安全嘅地方。董 Sir 係咩爆炸品？世界上最細嘅核彈之一 ，Data Clock。潘成功，你涉嫌同一單爆炸案有關，你自首啦！唔關我事㗎，你係我死黨啊嘛，你可偏幫我嘛，冇得翻轉頭㗎喎！全世界都以為個炸彈係你放嘅，得我一個知道你係去拆炸彈。手拉你翻嚟，你試下。講我聽，你仲可唔可以繼續你嘅任務？我而家好多嘢都唔記得，雖然我唔記得佢哋係咩人，但係我真係好難過。你揾佢查恐怖分子啊？佢哋自己有冇做過警察都唔記得，你哋係咪人嚟㗎？冇人估到會變成咁㗎！你走先，唔得，要走一齊走。